好啦，喺我哋開始想試飲嘅時候咧，阿鄭哥突然間話係啦，咦佢又走咗，點解永遠係等我哋問問題嘅時候佢係走咗去咧？實在太有趣啦佢。女士們咧，即係飲呢一個奶茶嘅時候咧，用個碗裝㗎嘛。有特別方法。係啦，佢話有一個方法飲係好啲嘅。我哋等阿鄭哥親自示範。講完啦，佢攞多套嚟表演俾我哋睇。係應該點啊，鄭哥？其實咧，嗱，你想 man 啲咧就咁樣飲啦。哇！你想優雅啲嘅，哇！咁啊，唔靚女咁樣揸住個碗嚟飲咧，唔係都好靚嘅動作。哇！係再嚟。鄭大姐啊，變咗就。咁啊就飲奶茶咧，最好一吞二合三。咩叫一吞咧？第一啖就吞。第一啖吞咧，我唔知你啲奶茶靚唔靚，咁啊快脆，即係好快咁樣飲咗，等有個感覺先。咁如果感覺係好嘅咧，你就含住佢咧，就洗個口，好似飲紅酒咁樣，啷佢，跟住第三啖就正常嘅飲法。我需唔需要係啷到係嗰種嘅咧？唔使咁誇張。自己係口會活動下啦。即係喺個口度活動下咧，第三啖咧你就會覺得咧就幾好飲。喂，你參加比賽嗰陣時係咪都係唔係用呢啲嘅？俾個評冇嘅，但係會規定咗好多嘢。哦。其實我就唔係咁中意用佢嗰個方法。咁啊，我中意用呢個方法。咁啊，因為佢比賽咧有顏色規定好多動作。咁啊，其實對我嚟講就冇乜影響，因為我都好熟嗰個做法。我就問題上我中唔中意用呢個做法？好啦，事不宜遲啦。請阿天怡用頭先一吞二合三飲，係啦，頭先一吞啊，係啦。冇人叫你舐嘛，舐咩啫你度？忍唔扮可愛。sorry 啊。焗啦！你真係想啊！哇！但係你個樣係咧飲到咧，你千祈唔好做飲食節目喎。頭先黃天怡嗰個樣係不可一不可再嗰啲樣嚟嘅。好 high 咧，你飲多啖啊！你一啖咧嗱，降翻低唔好飲，等佢降溫。咁啊降溫一陣間你會覺得咧個奶味咧就開始冇咁重啦，奶茶嘅茶味就好重。咁咧就其實咧當佢一降溫咗之後咧，個茶味出得好緊要。個滑度又好緊要，咁咧你其實咧嗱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俾杯水你嘅，唔係攞嚟，唔係你頸渴俾你飲嘅，係攞嚟試茶用。咁咧嗱，你試下飲兩啖甜水，咁你留意下個水質同埋個水味道個味。咁啊，你會感覺到咧個水質會重咗，即係厚啲啊。係啊，同埋一樣嘢，啲水係咪甜嘅？飲咗啖，我覺得啲水會甜。其實呢個其實係一個普通嘅滾水嚟。咁你點解會覺得佢會甜咧？啲水其實咧你個口腔咧已經係充滿咗單寧酸嘅回甘度。咁你點樣可以知道咧？嗱，你叫阿天怡咧吞下口水啦，啲口水甜。你咁挫嘅吞口水嗰個樣。同埋咧，我條脷咧喺我個口腔入邊咧。我知你條脷喺你個口腔入邊。即係我意思咧，我喺度轉喺我個口腔入邊轉咧，周圍咧，我係有一種唔識講嘅味道喺度嚟㗎。我諗係咪呢個係咪就係齒頰留香啊？頭先講嘅。係好定唔好至得㗎？我咩味道喎？臭味啊定茶味啊？甜地有陣茶味咁樣嘅。甜甜地有陣茶味嘅。呢啲咪齒頰留香咯。咁咧就如果你可以停留喺你呢度3個鐘頭內，都有呢陣味嘅。有陣味。係。而家嗱，你唔使㗎，你又再飲一啖，同頭先嘅第一啖有唔同感覺㗎。我想問下咧，而家越嚟越靚，我有咩飲法？我想問下咧，係喎。譬如你揾你太太嗰陣時，譬如係陪你飲酒嘅時候，係咪真係？唔係，就飲多啖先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又飲多杯啦，而家又解釋就係飲多杯啦。係咪都係咁嘅啫？忍咗飲啊！飲酒嗰時，我未清楚問題喎。你
你講多次。你聽清楚問題啊！哦，我係咪你話係咪咁樣灌醉你太太嘅？即係又係一啖一啖，你試飲都打，你試飲都打喎。好勁㗎佢飲酒，你一陣可以問下佢咁。